上一集講到男人啊開始醒覺啦，唔想使錢啦，覺得女人唔值租，咁件事究竟會點樣行落去？大家好啊，中南講你聽我講嘅時間啊，咁咧就上回啊講到啲男人醒覺啦，咁介紹個男人啦，男人覺得女人唔值租啦，咁女人又點樣咧？女人亦都開始覺得男人有問題，因為點解？男人開始唔識知情識趣，冇提供情緒價值，係嘛？所謂咩叫做普信男啊？即係又普通又自信，即係你哪來的自信？即係你又唔係好靚仔，你唔係姜濤啦嚇，因為佢講真，姜濤，你唔係姜濤，你又唔係謝霆鋒嚇，謝霆鋒近排好紅嚇，同我同年代，咁我唔係謝霆鋒啊，OK。我係根本謝霆鋒咁靚仔啊，同埋我亦都冇咁有錢啊。咁啊，你係咪謝霆鋒咁樣啊？不過你係邊個咧？你邊個都唔係啊！咁你又唔同我日本，又唔俾錢，咩又得個自信？咩叫自信普信男呢樣嘢啫？即係其實當然香港冇乜用呢個詞啊，香港冇人詞，但係我認為都係一樣。香港女人都係咁樣諗男人啦。嗱，最近我喺網上睇到一段片，講個女仔就坐地鐵咁樣嚇，咁啊有個即係有少少醜樣嘅男士坐咗佢隔離啦，嗰個男士咧就坐得比較有霸氣啲嘅，好似關公咁啊，力拔山河氣蓋世咁樣一嘢揼咗落嚟，咁啊坐咗人。咁嗰位女士咧就嬌嬌少少可可咁靚女，就咁樣縮。咁我就會覺得一樣嘢啦，我又會喺呢度裏面喺度深究一樣嘢，就係假使間坐落嚟嗰位係劉俊謙，呢位小姐會唔會咁樣咧？即係我又認為佢都會縮嘅，因為你力拔山河氣蓋世啊嘛，大佬，咁梗係會縮少少，但係唔會咁樣咯，會咁樣咯，我諗埋胡塞爾嚟咁即係唔會咁樣咯即係佢會可能縮少少，咁佢唔會介意掂到嘅，因為佢就淨係好介意掂到嘅。哇！你即係佢覺得你污糟啊！即係我唔知大家男士有冇遇到呢個情況，我就真係有嘅，係真係有。即係唔係個個女士都係咁啊？係有間唔時真係有少少女士係誇張咗少少嘅演技係。咁其實就係呢啲解讀呢啲女仔心裏面嗰個説話，即係話：嘿，你都靚仔，咁你即係睇到個樣又臭臭地，咁唔好嗨到我啊！即係我係仙女嚟嘅，即係好似污糟咗咁咧咁你會睇到一樣嘢就係、原來成個資本去到今天，成個輿論已經將女士嗰個咁當然亦都有網絡嘅原因啦，即係一個女仔咁佢放啲靚相上 IG，其實佢已經好多 fans，好犀利。佢覺得自己我真係油密啊嚇，即係我唔係控訴，呢個係事實嚟嘅，我講緊事實。咁當然男士就佢會即係會覺得自己喂我同你哋呢啲唔係呢個 level 噶咁樣，咁啊我唔介意嘅，你係嗰個 level 或者你 whatever 任何 level 我唔介意。咁依家講緊成個婚戀啦，戀愛嫁娶啦咁啊講翻頭先嗰個，翻嚟正題。你諗下，全香港有幾多個劉俊謙？係嘛？即係如果幾多個男仔可以合乎到你講嗰個標準，咁如果你冇嗰個標準嘅話，其實你好難挑得起女性嗰個所謂嘅情緒價值。即係你都要咁上下，你喺我眼中，你同我依家挨晒嘅，
係嘛？跟住你講啲笑話氹我開心，買奶茶俾我，你先撩動到我嘅情緒價值嚇。因為情緒價值係咁樣撩動噶嘛。如果你唔係你喺我下邊，我睇到你嚿鳩咁樣嚇，咁你點樣撩動嗰個情緒價值咧？即係你嚿鳩買奶茶俾我，咪飲咯，最多即係我唔會好開心或者去點樣噶嘛嚇。咁就等於依家咁嘅情況啦。嗰個女仔一見到任何男仔 approach 行埋嚟咧，佢已經咁樣啦。因為你唔係佢 eyesight 覺得，喂，我應該係呢個 level 嘅男仔啊，起碼185cm 高啦，咁有翻咁上下靚仔啦，即係唔好話劉俊謙嘅8成啊，咁劉俊謙嘅7成啦，咁我配呢啲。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以前咧我哋行之有效都有一個方法嘅，就係抌錢落去啊，因為其實價值不外乎兩樣嘢嘅啫啊，情緒價值啦，靚仔口花花氹開心咁啊，令到佢好上頭。另外一樣就係金錢嘅價值，你肯同我去玩，都刺激到我情緒嘅，即係同我去日本，同我去土耳其，去歐洲，LV 咁我都好開心嘅。咁睇睇下，你呢個男仔有信任，都唔好醜樣啫，接受啦咁樣。通常以前咧，舔狗時代咧一路行緊呢個咁嘅制度嘅，行緊呢個制度，即係所謂接盤俠啦。我哋想講，以前就話同啲靚仔啊，因為以前嘅錢冇乜所謂噶嘛，後生嗰陣時啊，咁啊同啲靚仔開心咁啊，咁後尾發覺咧，去到咁上下咧，發覺咧原來咧人紙生活咧好重要嘅，咁啊揾翻個有啲錢嘅，但係咁當然個樣冇咁好嘅，咁都接受啦。最緊要你有錢嘛，咁你供養到我啊嘛。但係今天出咗問題啦，男人頭先所講啦，唔再供養啦，我啲唔值。咁女人又會覺得，咦，你哋都唔實派嘅。第一，你哋已經係普信啦，你已經唔係我 level 啦，呢個 level 啊嘛，你唔係呢個 level 嘅已經，咪仲要孤寒，唔使啊，使一世溝唔到女啊咁樣，咁啊開始咧就對立啦，就會形成今天中國現在呢個仇女仇男咁嘅仇恨嘅仇啊嘅情況啊，唔係仇到冇嗰啲啊，好仇咁冇啊，唔係啊，係仇恨啊 ，OK，咁而令到燃燒到香港都大概有咁嘅情況，就係依家就係現在呢個情況，進一步咧就分化，令到嗰個婚戀市場咧就會大家都係好奇怪，變咗就係男嘅覺得女仔唔值得去用錢追，咁女仔亦都覺得啲男仔都唔靚仔，亦都唔肯用錢嚟追我，咁即係冇價值。咁雙方咧就係拍唔埋嘅，夾唔埋嘅。咁你唯一嘅咧可以產生到戀愛嘅咧，就係真係識於微時啦。識於微時就即係你喺中學，甚至乎你大學拍拖，咁嗰陣時就大家真係唔講錢唔講成，冇所謂啊！真係你令我心動，我就 OK 啦咁樣。讀書嘅時都係相對單純啲啦。咁當然亦都有影響嘅。今天其實個網絡其實對男女嘅影響真係好大。咁呢個第時再開一集去講講網絡到底對今天男歡女愛嘅影響究竟有幾大？咁除非你真係識於微時，咁慢慢大家一齊成長，咁相對上感情就會穩定。咁但係你話喂，大學通常有個男女朋友咁都穩定嘅，咁出到嚟做嘢，可能幾年之後分咗手，一旦分咗手，25歲到分咗手，大件事，男女都大件事。女仔覺得25上一段戀愛有啲蝕灼喎，即係個男仔之前唔係太有錢喎，咁雖然都唔係太靚仔啊，因為對耐咗都唔個唔靚仔噶，劉俊謙唔靚仔噶啦，對耐咗都又唔好靚仔，我都願跟佢啦，同佢感情咁耐，算啦，諗住又冇錢，咁下次咧我一定要報仇咁報，揾翻個比較有啲錢嘅咁樣嚇，咁呢個一揾咧就30噶啦，
咁男人咧亦都係覺得25歲咁啊，同個女朋友分咗手，諗住喂我出咗去大把世界啦，大把女溝啦，點知一出去咧行出去咧，發現咧全部用錢溝嘅。你窮到窿咧，你就唔好自己溝女。一問你啊，食個飯咁啊，帶你去乜家些，你食咗你一個禮拜嘅伙食，你都頭都嚇，跟住嗰個女仔再嗨，你都唔敢嗨佢，即刻拉黑，因為點解冇錢啊，搞唔掂。咁你諗住啊，儲啲錢先啦，升下級先啦，升到30、40咁啊，有啲錢咁有架車咁啊，先出嚟溝女啦，咁啊專注事業啦咁樣。咁好弊家伙，咁呢個就係我認為係今天現在呢個狀況咯嚇。咁我亦都會講一講啦嚇。咁今天之後未來，我預計男歡女愛會發生成點？今天中美打緊貿易戰啊，中國嘅經濟啊，因為各方面嘅地產嘅泡沫啊，各方面嘅嘢咧個增長亦都唔會好。咁我可以預料未來10年中港嘅經濟都唔會太好，唔會太好嘅出現咗一個情況係乜嘢咧？就係話男人手裏面上面嘅錢會進一步地去萎縮，而進一步地去萎縮。呢個係一個相對上都比較重要嘅一個 factor 啊。但係反觀女性咧，再一步會更加徹底地去做到財務自立呢一步啊。因為以前咧我哋舔狗嘅年代啦，女性咧依然咧都係希望有個人去供養自己啦。咁千禧年我90幾年，即99年尾讀大學咁樣啦，99年尾讀大學嗰陣時，嗰個女性當年都依然係好多女性係冇諗住讀大學嘅，因為都係覺得出嚟是但可能讀個 diploma 或者讀唔到都冇所謂啦，出嚟做嘢，但係揾個老公咁樣啦。咁依然有呢啲心態。咁到千禧年咁開始讀大學嘅人真係越嚟越多啊！即係2010年 around 已經係即係大部分全民都讀大學，咁出嚟做嘢，咁財務咁獨立咁，我相信以後呢樣嘢只會更加犀利嚇。而女性佢已經係唔再需要去揾一個男性去提供俾佢，即係之前講過，哇！我要去食 omakase 啊，要去日本旅行啊，要去土耳其啊，要揸架靚車啊，咁呢啲依家今天女性完全可以自己做，買架寶馬咁問題嘅，幾錢嘅三四萬，買唔起咩？依家係咪先？咁變咗去旅行可以自己去，車我啊自己揸，我食好嘢我啊可以自己搞。咁你男士冇咗個經濟嘅強勢，剩翻啲乜嘢啊？情緒。但係你又撩動唔到情緒，因為個 level 又喺嗰度啊，即係唔好意思啊，阿劉生啊，喺劉俊謙嗰度，係嘛？喺姜濤嗰度喎，喺教主嗰度喎，喺嗰個位喎，係嘛？咁變咗喺未來會進一步產生一啲乜嘢咧？產生一啲不婚不戀愛不生育嘅群體出嚟，男女都係㗎嚇，男女會有一大部分比例係完全唔會再考慮戀愛同埋拍拖，即今天啦，大家仲覺得喂你大學就要識個男女朋友㗎啦，咁跟住當然依家話唔結婚已經開始係常態化啦，咁第時直情拖都係常態化，係唔需要有伴侶嘅。中意伴侶有 friend 咪得咯，係嘛？咁啊你有需要咪去叫咯嘛，女人有需要咪捽咯，靠片啊成啊嗰啲，即係會有一部分人係完全不婚不拍拖不生育
即係完全地草食係。咁當然啦，商家佬亦都係 smell 到呢啲咁商機啦推出一系列呢啲咁所謂單人單身好單身頂呱呱需要戀愛呢啲咁嘅商業嘢出嚟啦，進一步大家去洗腦咁當然政府亦都係依家不遺餘力地去鼓吹緊要結婚要生仔大齡剩女你哋唔好再心存幻想啦，你哋唔係小仙女快啲揾條馬佬嫁啦咁政府鼓吹緊呢啲嘢，國內政府咁但係始終就係死結嘅，就係男人手上面錢少咗，因為經濟越嚟越差，而女性個經濟亦都越嚟越獨立咁當然啦，你話會揾乜 conflict Jeff 咁大佬男士手上面有錢又少咗，女性好似個錢又多咗咁嘅咁奇怪嘅唔係女性其實嘅錢都少咗嘅，但係女性只不過佢嘅經濟係越嚟越獨立比以前係再一步獨立，而男性咧，即係我講緊因為有啲因為依家現今香港啦，現今香港或者現今國內男性喺 management或者一啲高層次嘅level 嘅高收入嘅 level 裏面咧，依然都係個男性嘅比例相對係就比較大少少嘅咁男性進一步地削弱佢嘅經濟能力啦，咁當然由高至下啦，低嗰啲更加都係一樣削弱啦。咁但係女性咧就越嚟越去出嚟做嘢，去經濟獨立佢哋嘅學歷各方面都越嚟越高佢哋嘅消費越嚟越強咁喺此消彼長之下咧，就將個瓦咧就個齒輪咧就更加係貼唔埋欄大家完全係 conflict 嘅。咁喺未來咧，我預估咧就將會有新生呢啲咁嘅兩大群族出嚟嘅，即係啲不婚不育不戀愛嗰啲群族出嚟啦。咁依然都有戀愛嘅群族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個風氣已經係咁 conflict，一定會影響到一啲人。佢雖然想戀愛，但係佢會好麻煩嗰啲男仔佢想拍拖嘅，你想識個女朋友，想結婚，帶我去高級餐廳嘅，點飛一開始同我講去旅遊嘅飛係嘛？一開始話要我氹嘅飛，因為點解因為聽太多呢啲咩言論你女人好點女人一問你攞錢，你低質女人唔好要呢啲你咁會害你一世咁要追女仔要點樣追咧？要cool總之要吸引你自帶魅力嘅。如果個女人咧係中意你啲錢嘅咧，佢唔係愛你噶咁變咗男人咧會變成係極度孤寒，咁而女人咧又會覺得哇唔合格咯，係嘛？又唔氹，又唔俾錢，又乜都冇，咁你想點啫？你都唔係嚟追女仔大佬，咁你想點啫？咁變咗就係更加地去夾唔埋，但係亦都有想去夾埋嘅人。咁第時咧，未來咧，所謂嘅嗰啲社交嗰啲戀愛嗰啲咁嘅嗰啲課程，因為大家開始退化，開始個戀愛技巧同男女相處技巧開始退化，因為大家都聽緊嗰啲洗腦嘢咧，今天嗰啲洗腦嘢即係以前由小仙女開始聽啦，咁依家其實你而家上小紅書都呢啲消息都好夾雜噶，咁你喺 IG 度經營呢個 IG 嘅個人網頁啦，女士啦着泳衣好靚靚啦，咁有幾百幾千個讚啦，咁覺得自己真係尤物嚟咯。咁又聽到啲啲 post 話啲男人我一定要俾錢先愛你男人點衰點普通法點差法咁喺啲男士又聽到覺得啲女人點樣衰法見到有個人 IP 嘅俾人讚，覺得你好
好放浪啊，好淫賤啊，呢個女人肯定係有幾好多人搞過啊，咁即係大家會好 massive 好亂啊，咁而相處嗰度咧就變咗好困難，好困難，因為大家個預設嘅立場太堅固啦，咁變咗一溝通來咧，一溝通就死，一溝通就死，應運而生咧就會有好多嗰啲 matching 啊，因為點解？因為你成日都唔啱啊嘛，撞唔啱咪 matching 多啲咯，咁你又想拍拖 matching 多啲咯，咁亦都有好多課程啊，點樣教你去溝女啊，教你去氹佢啊，即係同你其實教翻重新嗰啲嘢啫，教你點樣撩動佢嘅情緒價值啊，點樣氹佢開心啊，咩女士咧就女士一啲班少啲嘅，咁但係相信未來會多啊，點樣睇下男士嘅。讚下開口讚下啲男士啊，等你提供啲情緒價值，咁樣做點樣做下啲小惡魔啊，咁樣呢啲嘢，呢啲課程將會係越嚟越多，咁而第時個結婚率同埋生育率咧，我相信喺香港同埋都係會越嚟越跌得犀利。呢個我諗相信下一10年啦，我諗即係2025開始一路到2035年啦，呢10年咧就會好似我所講頭先嗰個年代出現咗3種人，一種人就係不婚不育不戀愛，全部不要；一種咧就係好想戀愛，但係就個 gear 夾唔埋，大家又係咁要去嗰啲交友啊，睇嗰啲課程啊，無論男女都係夾唔埋啊，真係。咁第三種咧就比較傳統啲，咁好又夾得埋喎，識於微時喎咁樣。其實今天其實已經係好明顯呢樣嘢㗎啦。咁未來10年咧呢樣嘢會更加明顯嘅，即係所以咧呢堆人咧會更加少啊。呢堆人所謂一早咧就戀愛咗啦，好穩定啦 ，engage 啦，我就叫 engage 啦，英文講定咗婚咁 engage 嘅人咧係會更加少，而渴望戀愛同埋不想戀愛嘅人咧，我諗係佔咗50-50 15-15啦。咁即係咁。如果你話要俾百分比嚟講，我相信已經成功戀愛咧打20%，而有40-40係有40不戀愛，有40好想戀愛，但係好難戀愛嗰啲都會出現嘅。呢個咧就係我預計未來嗰個戀愛男歡女愛嗰個情況。咁希望今日嘅分析咧就幫到大家，多謝晒各位。